好似有個摩打入邊喎，呢個摩打係個咁嘅原理先我正講。你知唔知啊？哇！我都想知啊，但我唔知。你咁不如你嘅情況查下咩原理我都唔知。好。查下先。好似查嗰啲嘢。原來剃鬚機嘅摩打可以將電能轉化為機械嘅動力嘅，跟住佢就係呢個核心部件。原來係唔同類型嘅摩打嘅運作原理都有細緻嘅區分嘅。唔理係邊種摩打，核心都係由電池等嘅同磁力相互作用。呢個導電，原來入邊有個導電圈咧，喺個磁場入邊嗰度會產生電磁力嘅。咁然之後透過控制電流嘅方向咧，電磁力反覆出現咗一個吸引同埋排斥嘅循環，咁令到入邊嘅帶動嘅轉子嘅磁力轉動，佢將啲動力咧傳遞俾刀頭。哦，呢個常見嘅摩打主要嘅4個類。佢個運作機制咧有唔同嘅，有刷係直接臨摩咁打，靠探測同埋換向器啦，跟住咧切流電流，跟住佢嘅結構簡單，成本低啦，佢嘅探測超容易磨損，跟住咧佢無刷可以直接流摩打嘅電子控制板實際換向啦，跟住咧佢個無探測磨損同埋壽命長，跟住靜音高效啦，係中高端機型嘅主流啦，同埋佢個磁吸浮摩打係無刷級嘅升級版啦，跟住咧佢呢個設計可以減少摩擦，同埋佢個轉速高達啦14000同埋22000分鐘啦，每分鐘可以轉到咁多次啦，跟住咧佢係一個非常好用嘅嘢，佢線摩打專業嘅係專屬於複式剃鬚啦，係咯，透過交流磁場驅動直線跟住咧佢嘅動力可以直接轉動刀頭啊，跟住切割粗嘅鬍鬚嘅效率更高啊。哦，動力循環咧可以根據呢個剃鬚機嘅類型啦，轉換動作形式啦。咁旋轉式嘅剃鬚機咧係摩打輸出旋轉動力啦，咁經呢個減速嘅齒輪啦，可以減速嘅，同埋咧帶動呢個圓形內嘅刀頭旋轉啦。咁配合刀網嘅剪切鬍鬚嘅話咧，係咪好啲？咁同埋呢個往復式嘅剃鬚機啦，如果用旋轉型嘅摩打咧，佢咧要靠呢個偏心率將旋轉動力變為直線往復嘅動力啦。咁如果用線性嘅摩打，咁咧就唔需要呢個額外嘅傳動嘅結構啦。咁動力咧損耗都會更低。原來摩打嘅嘢咁樣。